風鈴係咁樣兜住嘅係，然後咧係咁少少拉節位啦，又有開叉啦，咁佢有啲立體花嘅係，可以咧露肩，亦都可以咧，佢本身個款都係嘅，係即係背心咁樣做都好靚嘅係，可以兩着嚇。咁黑色晚裝裙係必備㗎啦，係最經典嘅黑色晚裝裙嚇。咁咧又要介紹下先，個胸位好靚㗎，佢個胸位係啱晒我呢啲咧，冇乜身材嗰啲咧，見到個型係好即係呢個名牌嚟嘅，呢個係牌子係。咁咧亦都要我幫你襯埋啦，我哋嘅首飾啦，係啊，我哋咁樣租咧4日3夜都係300蚊嘅啫，係啦。咁啊水晶係啊，施華洛嘅係，好型喎！我揀啲款你睇下幾靚，少少長咁樣係，因為咧佢係扣咁樣釘嘅，但係由呢度咁樣搭過嚟咧，係啊。呢啲咧你唔會買，真係唔會買真㗎啦，係過晒結婚年齡嘅時候咧。咁咧呢啲你又買嚟，除非你成日要去啲宴會啦，咁咧你就喺我度租埋啦，係好閃好靚嘅係。好啦，咁咧介紹完畢，可以咁樣兩着，睇你中意。就我巴厘島着住桃紅色嗰件嚟嘅係。好啦，咁咧我哋繼續再影多啲俾大家睇，拜拜。